15啦喎，下列邊項唔係財務報表嘅用途呢？ A 啦，協助唔同用家做決策，咁呢個係財務報表嘅用途啦。B 啦，提供有關企業財政狀況嘅資訊都係啦。C 為員工提供資訊去評估佢嘅工作保障都係嘅。D 啦，提供有關企業表現嘅質性資訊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唔啱啦。質性資訊即係咩咧？嗰啲唔能夠量化，即係唔係用數字咧表達到嗰啲就叫質性資訊咯。好啦，咁呢一個財務報表咧就唔可以提供嗰啲質性資訊，即係嗰啲冇數字表達到嘅嘢咧，即係嗰啲員工嘅士氣啊，跟住嗰啲顧客嘅忠誠度嗰啲咧，其實財務報表睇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睇唔到嗰啲質性資訊或者欠缺咗啲不能量化資訊咧，呢個係財務報表嘅限制嚟嘅咯。咁咧 A、B、C 都啱嘅，咁但係 D 咧就唔係財務報表嘅用途啦，佢提供唔到質性或者叫做不能量化嘅資訊嘅。